我哋第一次嚟呢度，呢度叫做富乐休闲农庄。我哋知唔知道呢度有咩玩啊？蛋菜。仲有咧？揸车车。系啦，我哋仲有得钓钓虾、钓鱼嗰啲。啊，嗰个钓虾。睇下今日有咩玩啦，我哋入去好冇？好 ，let's go。
唔好玩啊？好啊！我哋下次再嚟玩个啦，好唔好？好。拜拜，小朋友。之前好唔好玩啊？今日唔好玩啊？你啱瞓仔啊？系咪啊？你瞓觉啦，好唔好啊？拜拜，小朋友啊！拜拜。